喂，Andy，喂，hello，師傅你好啊！喂喂，七師，Andy，傅，哇，又有咁多新貨翻嚟，又係好多啲靚異獸啊！係啦，今日有美使用品同埋二手介紹俾今日啲大家嘅。標好新淨喎，直直都好新淨，係咪9成新先？九成至九成九啦。九成至九成某啲九啊！標係啊，都新係嘅。我哋邊隻開始先？咁就介紹二手先嘅，二手就嚟一隻 Bulgari 先嘅。Bulgari 鋼帶話，頭先嚟已經見到啦。Bulgari 圈鋼帶呢只係咪大裝男裝啊？係啊，呢一隻係42mm嘅呢個 Bulgari 大裝。係啦，個玻璃係卜形嘅喎，呢一隻係係啊，側側地望落去望到啦，側面望。超新淨啊！係啊，係一隻 automatic 嘅呢一隻。男裝標，啊咁佢白面塊面又少啲喎。呢只都間唔中都有介紹，但係就好多時都係皮帶啊。係啊，呢一白色嘅格仔面啊，呢隻係啦，格仔面狀態就9成9新嘅，個底都有塊膠紙啦，係啦，42mm嘅呢一隻。42佢係有冇盒嘅呢只？呢一隻 Bulgari 42mm佢就係有盒有配件嘅，係啦，全套配件嘅係啦。係啦，全套配件嘅42mm嘅。咁呢一隻 Bulgari 42mm佢嘅二手價就係呢一個13,500蚊嘅，咁就9成9新。1300哇，鋼帶男裝有盒有卡，係啦，都叫做 full set 啦，咁都抵玩喎，13,000幾。有卡有書仔。哦，咁啊男裝嘅呢只有興趣留意下啦。咁啊有鋼帶對係啦，因為鋼帶比較少啲啊。係啊，呢只都幾靚仔嘅鋼帶。大隻 Bulgari 嘅就留意下啦，呢一隻就係啦，狀態好好，同埋好新淨嘅。係啦，下一隻咧，下一隻我哋就介紹呢個800俾大家。係啦800俾大家嘅，係啦，下一隻龜領啊，你又令我諗起之前啊，早2個月前嗰隻金標啊。係啦，呢一隻800係呢一個 Code 嘅系列啦，咁就係有埋記事功能嘅，同埋係一隻限量版嚟哇，嘅咁多呢隻。字嘅，又乜嘢天文台200米，跟住又哇，正喎，個6點位嗰度寫到明啊，所以係 limited edition 啊，有咩？六係啊，六點點位嗰度啊，位有嘅。咦係喎，係啦，咁呢個係玩斜鋼帶啦800就比較九新喎，呢隻重標真係稱啲嘅呢一隻800係啦。望到佢都覺得重。哇，好新淨啊隻標，係啦，中意大隻強勁臂彎聚手嘅朋友就留意下啦。因為呢隻拋光為主。係啊，全拋光為主啦，咁就500隻限量嘅全球係啦。哇，標底都寫住 limited edition 啊，應該係獨立編號嘅咁講。係啊，獨立編號嚟。500隻限量有獨立編號啦，個布扣就係有啲800嘅字，係啦，斜鋼帶就非常之重稱嘅，係啦，鋼水就好好嘅，好重啊應該。係啦，好聚手啊，好似戴緊一嚿鐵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啊，限量版嚟講，我相信應該都唔會淨標噶啦。係啊，呢一隻800就係44mm嘅，咁用緊800嘅呢一個13機芯啦。咁呢一個就有埋記事功能嘅，佢嘅二售價就係呢一個16,800蚊，係啦，有卡，係啦，有盒嘅。16,800。係啦，因為啱啱咗抹油咁啊，仲有呢個1個月嘅保養俾大家嘅。係機芯保係啦。喂，都抵玩喎！講緊係龜領呢個牌子嘅計時錶，1萬零蚊，咁啊咁新淨啊！係啊，狀態有呢個9成。咁啊，強勁臂彎啊，強勁臂彎就適合啦！呢隻咁大隻44mm，哇！而家啲錶真係好似平咗喎，呢啲咁嘅牌子計時錶都係16,000幾啊！係啊，個圈都領得㗎，呢個圈係啦，咁就200米防水，有埋傻巴的天文台認證嘅呢一隻800係啦。係咯，以前萬中鬆啲買唔到呢啲牌子呢啲咁樣嘅機芯。係啦，80013機芯啦，有興趣800重稱啲同埋降水嘅就留意下啦。我哋就介紹下一隻星辰俾大家。呢隻係綠面啊，磨砂綠，話有個小秒盤喺一個4-5點位中間啊。係啊，呢一隻係鈦金屬加埋就係 automatic 嘅呢隻。哦，呢隻就應該幾輕下噶，咁睇個樣應該係大概40mm、41mm。呢一隻星辰就有呢一個40.5mm啊，即係40。哇，真係
我估40同41啊，真係出個40.5尾話，我都估得幾準喎。係啊，係啊，咁呢一隻就係啦，日本機芯啦，就有個金色嘅標陀啦，係啦，係啦，星辰嘅。咁啊，星辰就一定係 Miyota 機芯噶啦。自家機芯啊，咁啊，Citizen 專係用咯，咪叫自家機芯？都好新淨，呢隻都係啦，有90%以上新淨啦，成隻鈦呢一隻嗰條標帶都係鈦咯。係好輕啊，要係啊，超級輕身嘅，呢個標盤咩好似咩顏色嚟㗎？佢個標盤好似係咪有啲紋咁樣嘅？好特別啊！呢隻有我都有啲似嗰啲湖水綠咯，但係又未去到湖水綠嗰隻咁藍咯。唔係佢表面有啲佢個標盤紋，有啲凹凹凸凸咁樣喎，標盤呢個盤又有啲特別喎，係咯，即係有啲凹凹凸凸，好似係呢隻綠啲幾特別嘅係咯。佢綠得嚟，佢個面有啲紋嚟啊，唔係平面嚟㗎，有少少似啲石紋咁樣啊，好似好似高空望落去見到啲樹咁咯，類似係凹凹凸凸咁樣啊，係啦。係啦，咁呢一隻星辰鈦金屬呢一隻 automatic 40.5mm 呢一隻就有效嘅，佢嘅二售價就係呢一個1800蚊嘅，咁狀態有呢一個90%以上新淨嘅。O.K. 都係1800蚊啫。咁呢個除咗鈦之外，我覺得個標盤幾特別啊！大家有興趣可以留意下啦，望下佢個標面啊，佢個處理得幾特別，凹凹凸凸。係啦，同埋隻錶就自動都比較薄身啲嘅，有興趣星辰鈦金屬嘅留意下啦。我哋就介紹下一隻呢一個雕陀俾大家，係一個未使用品嚟嘅，二手就介紹完啦。暫時介紹完啫，冇咁少係嘛？係啊，陣間仲有嘅，呢一隻係 BB58嚟嘅呢一隻。以為呢隻海軍藍啊，呢隻藍藍喎，好多人中意嗰隻，幾受追捧喎。係啊，呢一隻 BB58就係39mm嘅呢一隻。39咁啊 BB58呢隻呢個 size 其實戴得幾舒服啊，39。係啊，39mm就係啦，size 就 OK 嘅，咁就係啦，男女都適合嘅39mm。其實我都有雕陀，有39有41，我其實戴上手咧，我自己都覺得39幾舒服嘅，即係有時真係舒服。唔係，即係有時係好過41嘅。即係41，除非真係夏天着短袖衫，你一冬天着長袖衫咧，戴39會舒服過戴41。係啊，不過大師7轉手腕都戴咗39mm，即係都冇問題啦。戴到我嗰陣時嗰隻青銅全青銅咪39咯，我而家因為成日着長袖衫咧，係會舒服過戴41啦。總之有雕陀 Black Bay 嘅系列嚟講，係啊，咁大細都 OK 嘅，即係 for 男女都 OK 嘅。咁就呢一隻雕陀海軍藍 BB58係39mm。有埋天文台認證72小時動力儲存，呢一隻錶嘅原價就係呢一個34100嘅，佢而家嘅未使用品價錢就係呢一個23300蚊，就係今年嘅10月錶嘅，咁就跟翻日子有一個5年保養嘅，一個月就低咗23300，咁呢隻未使用品嘅海軍藍啊。咁啊，藍呢隻色應該都幾受歡迎嘅。係，有興趣39mm嘅就留意下啦，呢一隻就係啦，大細都 OK 嘅，係啦，男女都適合。好，幾靚仔咋，咁啊，下一隻咧？下一隻就介紹另一款嘅雕陀嘅呢一個未使用品，係呢一個布紋面啊。好耐冇出現喎，呢個係你布紋面又出現。哇！呢一隻係布紋面嘅金字喎。金字，但係全鋼嘅。係啦，全鋼嘅款呢一個係啦，布紋面全鋼鋼。金字，因為咁呢隻我 feel 到應該抵玩嘅喎，應該唔貴。冇錯，冇錯。係啊，呢一個 size 就係41mm嘅呢一隻布紋面，係啦，大裝大裝添。係啦，7珠帶嘅呢一款係啦。布紋面好似雕陀未使用品嚟講咧，好似布紋面係咪應該最平嘅暫時？因為佢最主要呢隻錶咧，仲要鎖巴的喎。係啦，鎖巴的加埋係 automatic，同埋好薄嘅呢隻錶。呢啲斯文款唔係推拉啊，仲要鎖巴的添啊！啊，有埋鎖巴的嘅，咁仲有一隻色嘅金字，仲有一隻燒藍針字嘅呢隻。燒藍都正啊！呢係36mm啊！呢一隻36啊，呢個 size 係啊。以為唔係可以情侶對錶？係啊，36同埋41去做一個情侶對標，咁都係7珠帶嚟嘅。我都男仔都戴到嘅呢隻，兩隻男仔都得嘅，兩隻都得，36都得。我今日都係戴36啫嘛，今日。
36仲舒服。大師帶邊隻36啊？我帶隻36咩咯 Maverick Tissot 咯，近排嘅 Maverick Tissot 369啊，好細隻啫嘛。以前老婆帶嘅，而家唔帶，我自己帶咗。OK 喎，係啊而家呢一個就41同而家36興都細 OK 嘅。錶啊嘛。係啊，大師而家咁強勁嘅臂彎都帶到都冇問題啦。我都話36 Tyson Yoshi 都晒細錶咯，咁點解唔帶下細錶嘅？係啊，咁兩隻布紋面都係新鮮滾熱辣嘅，就係今個月11月標嘅。咁兩隻錶佢嘅原價都唔同嘅。咁大裝41mm佢就未使用品價錢就係10,800蚊嘅。36mm細裝佢嘅未使用品價錢就係10,300蚊。咁就係啦，爭500蚊嘅兩隻錶係啦。OK，咁啊大裝就10,800，細裝係10,300嘅啫。咁啊兩隻加埋都係21,000左右呀。做聖誕禮物都好喎。係啊，聖誕禮物提前買定都唔 OK 係因為嘅。呢排好少嗰啲布紋面，你見我哋都好少即係賣布紋面啊呢排。係啦，automatic 加埋傻巴的嘅，咁就係今個月標新鮮滾熱辣11月標。哇！真係咁嘅價錢買到呢個未使用品嘅雕圖啊，即係10,000蚊左右咧就可以上14樓啊！真係。超級入門版。好係啦，有5年保養嘅，同樣有埋係啦，原廠嘅5年保養啦，跟翻日子。好，咁啊，之後咧仲有啲咩好嘢啊？仲有冇雕圖啊？下一隻就介紹 Omega 就二手俾大家。好，又去翻二手啦。哇！呢一隻 C-Master 藍面好靚喎，個波浪紋。咦，係個波浪紋喎又。嗱，C-Master 依隻款以我所知好似有幾隻 size 喎。呢隻叫舊海馬，呢呢隻隻最大嘅。呢隻最大㗎啦。係啊，冇錯。呢隻幾大啊？40幾啊？42啊42mm係啦，呢一隻冇42錯。哦，佢好薄喎呢隻錶，佢仲係 automatic 喎呢隻， 300都係一個米防水肥扣啊呢一隻。又有肥扣。係啊，佢係一個全鋼圈嚟嘅，咁就全拋光嘅個鋼圈。佢反射就黑黑地咯，即係折射咗啲光之後。係啊，佢係300米防水，但係隻錶就唔厚身，同埋比較薄啲嘅。係啦，個錶帶就有一個海馬嘅 logo 啦，係啦，成隻錶好新淨喎。呢條肥扣錶帶都有少少似舊裝 Moonwatch 嗰條帶。 90半身呢隻錶。係啊，呢個肥扣都好靚。好，咁呢隻係舊裝係點啊？正錶定係 full set 咧？呢一隻 Omega C-Master 藍面鋼圈，呢一隻42mm就係有天文台認證嘅，咁就300米防水1000 feet 嘅，有埋傻巴的嘅。係啦，呢隻錶係2011年㗎，咁有卡嘅。但係睇翻嗰個資料咧，呢隻錶其實應該係41mm啊，不過佢上手真係好似42。OK， 41。係啦，咁有天文台認證嘅呢隻錶。但係好薄啊隻錶，我覺得係300米防水嚟講，咁做到咁薄係好少咯。同埋佢最特別係嗰個藍色嗰個放射面，側望咧係好藍嘅，有啲似 Royal Blue 嗰隻色嘅。一陣可以試埋個熒光俾大家睇。幾 sharp 下呢隻藍都。係啊，即係其實因為而家冇啦嘛，而家海馬冇呢隻藍色噶啦。係咯，冇波浪紋呢個錶面，我好特別喎。應該冇啊，而家好似。 2011年係咪粉碎盒啊？係啊，冇一個盒粉碎咗，唔好意思。係啊，因為呢個係都可以提供一個粉碎嘅紅盒俾大家嘅。呢個年份我記得個 Omega 啲盒係紅盒嗰啲會粉碎。係啦，咁就試賣嘅夜光報賣價俾大家啦。咁呢一隻 Omega C-Master 呢一隻42mm鋼圈藍面，佢就係有卡嘅。咁佢嘅二售價就係16,800蚊嘅 automatic。好，咁啊夜光就試完啦，咁啊16,800嘅41mm啊。好，咁又有興趣睇睇啦。呢隻藍面就幾特別。係啊，狀態有90%半以上新淨嘅呢一隻係啦。係啦，咁做咗抹油呢隻錶有半年保養㗎。好，咁啊，即係做咗抹油就真係應該都準確噶啦。係冇錯。係啦，有興趣 Omega 嘅就留意下啦。我哋就介紹下一隻俾大家。係咩咧？下一隻就介紹 Bulgari 俾大家。又有 Bulgari？頭先遺忘咗係，唔好意思。頭先咪出咗，不過點解突然間唔同咗色嘅？呢隻係38mm，又係情侶對標啊，42同呢隻俾大家38。睇下。係咯，頭先第一隻已經係介紹緊佢噶咯，不過就突然間又出現翻顏色唔同咗。係啊，呢一隻就38mm嘅就呢隻就細翻少少，咁但係除此之外咧，有咩分別咧？細咗少少，錶帶啊、錶扣咧係咪都一樣咧？係啦，錶帶錶扣都係一同埋樣。塊玻璃就呢隻係平面啦，咁頭先大裝嗰隻就係弧面嚟嘅。哦，呢隻平啲嘅，冇啊，呢隻係直頭平面嚟嘅。我直情平嘅，哦，大嗰隻先做弧啊。係啦，哦，咁淨係最大裝先有弧面嘅啫。
哦，明白咁啊，原來細一個 size 係平面嘅。好，咁但係除此之外，佢其實嗰個款都係一樣嘅喎。咁啊，個標盤嘅設計啊，嗱有日曆啦，又係62啦，咁係顏色唔同啫。咁呢一隻 Bulgari 38mm 呢一隻 automatic 佢就係有配件嘅。咁呢一隻錶佢嘅二售價就係10,500蚊嘅，咁狀態都有呢一個90%半唱新淨嘅。10,500，咦？話咁啊，黑色嗰隻平3000蚊喎，白色嗰隻係13,500㗎，記得。係啦，不過有分別下兩樣嘢。係啦，咁啊，係啦，想詳細睇就兩隻實物比較下啦。咁就而家去睇片咧，見到嗰個價錢就有啲分別嘅。兩隻嘅針面都係完美嘅，係啦，即係其實好多呢條係有 g 分別。一啲針係好多氧化咗。好，咁啊，大就有弧呢面，誒咁啊黑嘅就平面。冇錯，係啦都可以做一個情侶對錶嘅，有興趣 Bulgari 嘅就留意下啦。好，咁啊下一隻咧，下一隻我哋就介紹呢一個未使用版俾大家。美使用品嘅 Sobello 嘅呢隻叫，呢隻係直情係未使用嘅，哦呢隻啊，咦我膠紙望一望見到膠紙 logo，我以為係 Celos 添。成日都有人誤會咗。係咯，呢隻呢隻4支針喎，即係 GMT，係係有啦，支橙色嘅 GMT 係啦，針嘅呢隻。寫住咗 GMT 啦，見睇都大隻㗎，呢隻望落去都。佢個設計咁似嗰個威尼斯人一條帶，係喎，條帶又係都好似中間有啲拋光啊，咁啊蝴蝶扣。係咯係啦，透視呢帶啦，係啦，咁就呢一個日本精工機芯啦，咁就100米防水嘅呢一隻，呢隻NH34咧，真係，係啦，有埋傻巴的嘅呢隻係啦，GMT 嘅功能係啦，但係都大隻呢隻喎，呢個42嚟㗎， 42mm 冇錯啦，大家都未拆呢。大喎呢隻。未使用品嚟嘅 GMT。咁呢一隻錶佢係 automatic GMT 42mm 係今年嘅8月錶嘅，咁呢一隻錶佢嘅未使用品價錢就係2100蚊嘅，咁就有個兩地時間功能 GMT 嘅。好仲有保2100蚊。養期內嘅呢隻錶，啱啱8月定10月嘅呢啲錶，哇！佢個黑度係啲好即係叫做咩啊？復古嗰啲凸字釘啊，係嘛？係啊，個字釘就係啦，凸起嘅好似嗰個字釘。啲唔知80年代嗰啲手錶咁樣。呢隻係8月錶嚟，行貨嚟嘅，仲喺保養期內。好，咁啊2100蚊嘅啫，咁啊 GMT 啊，呢隻係 NH34機芯啦，應該。好似連個吊牌都未拆。係啦，有興趣嘅就留意下啦。呢一隻就係 GMT 嘅錶嘅呢一隻。好，咁好啊下一隻呢下一隻就介紹呢一個女裝錶啦，係啦，呢隻愛馬仕俾大家。愛馬仕話啊，呢隻條錶帶就好 sharp 啊，而個錶盤我都第一次見咗呢隻，有兩個扣住嘅。係啦，呢一個係愛馬仕嘅嗰個豬鼻子嗰個咩啊？愛馬仕嗰個 logo 啊，係啊，豬鼻不。過你可以拆一拆嗰個膠紙嘅。係啊，呢一隻係一個未使用品嚟嘅，係啦，可以係啦查一查個錶最特面俾大家。別係個錶面咧，係有啲閃粉喺入邊㗎。呢隻好明顯係女裝啦，係點啊？石英嚟㗎。石英錶嚟㗎呢隻，係啊，兩針錶就係一隻石英我錶嚟嘅。睇唔出好明顯係準備聖誕節嘅禮物嚟喎呢隻。係啊，個錶面有啲閃粉嘅，係啦，閃閃令嘅呢個錶面係啊，嚟不過要實物先睇到，佢係背母面嚟㗎呢隻。咁呢啲女裝嘅石英錶都冇問題啊，秒針都冇。係啊，兩針錶就非常之簡單啦。咁條錶帶就係呢一個鱷魚皮帶，係一個粉紅色嘅。佢有名嘅叫淡水珍珠貝母啊，內田髮廊呢個叫做有名㗎呢隻嘢。嗰個面嗬。係啊，冇錯，好特別呢隻嘢。不過如果你睇實物先見到，好靚下邊個錶面係比較難少啲我都第一次見。哦，咁呢就係啦，個 Swiss 好似擺一本都係左邊㗎。一錶盤第一次見，佢入面嗰個咩愛馬仕呢個豬鼻 logo 咧，佢係嗰個邊係一個銀邊嚟喎，好似係咪有少少立體呢？我望到，係啦，係冇錯銀色嘅邊嚟嘅。佢唔係立體嘅，即係佢係加上去。即係佢做咗一浸黑銀色嘅電鍍喺面咁樣啊，咦？唔係喎，係立體喎，sorry，係嘛？係立體，係立體。即係總之有浸嘢做咗上去啦，望落去唔係平面嚟㗎啊，即係望到好似。冇錯冇錯，係啊，做咗個立體嘅呢個豬鼻 logo 啦。佢可以揀白色嘅鱷魚皮都得嘅。係啦，如果唔中意粉紅色錶帶，就可以揀呢一個白色嘅錶帶嘅。咁係啦，鱷魚皮帶就可以二選一嘅。哦，咁啊，如果聖誕就紅色好睇啲喎。啊，呢隻粉紅色都比較少有啲。如果中意白色可以都得嘅。加錢配呢一條帶啦。係啦，加錢可以配呢一個愛馬仕橙啦，仲有一條啡色嘅，係啦。或者啡色啦。係啦，啡色或者呢一個愛馬仕橙嘅，咁可以跟錶加錢配啦。咁呢一隻愛馬仕就係一個未使用品嚟嘅，咁佢個官網 size 就係呢個31mm嘅。
咁呢一隻錶佢嘅未使用品價錢就係12,800嘅。咁如果跟錶加配就可以加500蚊配呢一個啡色嘅錶帶或者係愛馬仕橙嘅。係原價大約35,000蚊啦。OK，咁啊12,800嘅啫，咁呢隻愛馬仕嘅女裝石英錶。咁保養期係佢25年錶嚟嘅呢，就係仲有原廠保養嘅呢隻錶。係啦，有興趣就可以睇一睇呢一隻豬鼻 logo 嘅呢一隻。好啦，好明顯呢個係聖誕禮物啦。如果邊個想買聖誕禮物又未諗到買咩嘅咧，呢隻咧都要諗下。女士收到應該會幾開心。聖誕禮物2號啊！呢隻就去係啦，翻男呢一隻就裝喎，係一個瞬間暫停系列呢一隻，係啦，都係未使用品啊嘛，包得咁靚嘅。係啦，都係一個未使用品嚟嘅呢一款。係咪俾大家望下？係啦，俾大家睇一睇嗰個係啦，呢一個係透視底嘅呢隻。咦，咁啊買開聖誕禮物女裝就買埋隻男裝俾自己㗎啦，應該。係啊，都可以做一個情侶對哇！比呢隻咯。係啊，呢隻個標底正喎，呢隻係一拍睇就透馬強嚟底已經知道係拍馬強尼靚機芯啦。係啦，帕馬強力機芯啊呢一隻係啦，咁呢隻就一定唔係12,800呢隻。係啊，呢隻就都係原呢隻就裝嘅一個愛馬仕錶帶啦，係啦，呢隻咁就個機芯裝球好嘢。 size 就係41mm 嘅呢一隻。好，咁啊男裝，咁啊呢隻都相信都熟悉㗎啦，望到都。係啦，咁呢一隻愛馬仕呢一隻就係 automatic 嘅，咁41mm。咁呢一隻錶佢就可以跟錶加配一條黑色嘅呢一個荔枝紋嘅錶帶嘅，或者橙色都得。係呢條就鱷魚皮帶嘅呢一條係啦，原本嗰條呢一條咁呢一隻錶佢嘅未使用品價錢就係15,800嘅，係啊，跟錶可以加500蚊配呢一條荔枝紋嘅呢一條原裝錶帶。可以搣個價錢俾大家望下。啊，拍馬強尼機芯都15,800咋？冇錯，現行款係51,900啊，冇啊，呢啲係 special offer，係得1-2隻咁樣嘅。係啦，因即為我記得係之後之前好似介紹過愛馬仕係呢個 Parmigiani 呢個機芯咧，好似最平都好似萬到尾嘅，記得好似而家15,800都可以買到呢隻機芯啊。係啦，有興趣就可以過嚟睇啦。呢隻有5年保養嘅，原廠係25年錶嚟嘅。咁啊，情侶對錶，咁啊聖誕系列啊，買完隻女裝，跟住買埋男裝俾自己，啱晒啦。係啦，情侶對錶啊，可以留意下啦。好，咁下一隻咧？對，下一隻就可以介紹呢一個係啦，Bell and Rose 俾大家。哇，今日都幾多未使用品原來。都好多情侶對錶啊。我呢隻好靚喎，又係藍色面嘅。對上我係賣咗隻3針嘅，呢隻係嘅計時錶啊。計時錶哇嚇，方形嘅計時錶。嗱，通常計時錶咧，我哋嗰啲側邊嘅 start stop button 咧都比較明顯嘅，咁但係呢隻 Bell and Rose 嘅設計咧就真係有少少隱藏啊，嗰個就係平嘅。係啦，唔係即係唔會影響到佢即係經典嘅方形殼嘅設計啊，望落都依然係一個方形殼。方形嘅計時掣啊，最特別嘅地方係啦，個掣都唔係好覺佢突出嚟。係啦，同埋佢比較特別就係嗰4口螺絲咧係對住4個角㗎，鋼水都靚啦呢隻錶。係襯翻呢一個深藍色嘅呢個原裝嘅 Bell and Rose 呢個錶帶啦，係啦。係啦，呢隻錶保養係去到2027年尾㗎，係原廠保養嘅。好，咁呢隻係藍面 size 就42mm嘅呢一隻係啦。42方形，哇，都大隻啊！係啦，原價就43,000蚊嘅，咁而家嘅未使用品價錢就係呢一個18,500蚊嘅。18,500，哇，又係呢個計時錶嚟講，未使用品，咁啊萬零蚊、2萬蚊唔使，瑞士牌子，咁啊真係平咗好多喎。係啦，呢一隻藍面配埋計時就好靚嘅呢一咁多方式。藍面嘅今日好似，佢之後又有2隻藍面喎。啊，仲有，咁我要快啲喎，下一隻係咩咧？下一隻就介紹勞力士俾大家一隻 Air King 啊 ，Air King 啊呢隻。Air King，咦，呢隻係舊裝 Air King 喎，呢隻係着翻二手咯喎。有啲似嗰啲爬山褲嗰啲係咪？好似呢隻一個圈啊，係啊，舊裝 Air King 啊嘛呢隻，咁啊12畫啊，係咪12啊？咪13畫啊應該叫做。係啊，冇錯。個圈係13畫，12點個2畫。呢隻款都經典嘅，嗰陣時係未出嗰隻，而家 Multi-Color Dial 嗰隻 Air King 之前嘅款式嚟嘅。係啊，冇錯。個狀態就靚仔啊！呢隻錶個賣點就係個狀態，好新淨喎。同埋佢係藍面啊！呢一隻藍面又係少㗎，呢一隻錶。好多時都係黑面啊嗰啲居多。白面多。係啦，白面同黑面居多係。你知勞力士都係玩個面㗎啦。係咁啊！呢隻又咩 size 就好似應該係咪40度啊？
定39啊？ 34mm 哦，嘅呢一34，隻，哦34嚟嘅就呢只，似35、36咁上下咯，係因為但係呢隻款官網 send 係34啊。係呢隻款應該係幾多年啊？二零幾年嗰啲係嘛？ T 嚟嘅呢啲係啊，係 T 面嚟舊裝喎，哦，即係2000年之前嘅啦。好咁舊裝啊呢呢啲就。好咁呢 Air King 係full set 定正標咧？呢一隻勞力士 Air King 就係正標嘅，咁呢一隻標佢嘅二售價就係呢一個31,800蚊嘅，咁狀態有呢一個90成半以上新啦。哇，31,800買到勞力士啊！咁啊，係呢啲款式都唔輸蝕啦嚇，不過要最緊要塊面啫，係啦。要咁啊同 Air 埋 King 個圈。狀態啦，呢隻曾好，幾何時都係一隻幾 hit 嘅款嚟嘅。下一隻就比較特別少少啦，係啦，下一隻都係勞力士嚟嘅，可以一啲睇睇。舊裝嘅。哇！呢隻密集黑道啊，真係少見喎呢隻。呢隻叫牛眼啊，係咪好似一隻牛眼咁樣？即係好似隻眼咁樣㗎個標面，有冇發覺？哇！呢隻真係未即係中見過間就一個係啊，中間就一個瞳孔，跟住之後其他嗰啲就好似一隻眼咁樣。哦，呢隻係咩系列嚟嘅啫？Oyster 叫 Perpetual。牛係啦冇錯，Oyster Perpetual 嘅 Day 係啦，有日期嘅款。比較少啲，哇！呢隻同埋又係係個款都應該又係好似即係都係千禧前嗰啲款嚟嘅，未見過真係。舊㗎啦，呢啲面嚟嘅。你睇到啲 dial 咧，其實已經係有變黃㗎啦，氧化晒嘅。好，咁呢隻係咩 size 咧？又呢一隻都係34mm啊，呢一隻。頭先 Air King 都係一樣34，都係嗰個年代咁上下，可能仲 vintage 啲添啊呢隻。係啊，會再舊過頭先嗰隻，都比較新淨啲喎，呢隻表都係啦。殼就好新淨啲咯，咪個面就好靚嘅，啲 dial 就有氧化到咯，呢隻玩特即係別款啦。變咗黃字㗎啦，係好有古董味嘅呢隻表。哇！呢隻真係少見少見。呢隻少見嘅。咁呢隻係正標嚟嘛？係啊，呢一隻勞力士嘅 Oyster Perpetual Day 呢一隻牛眼就係正標嘅。咁呢一隻標佢嘅二售價就係33,800蚊，都係34mm呢一隻。好，33,800，因為連續兩係啦，隻。狀態都有90成新嘅都有。連續兩隻同 size 又係同顏色嘅一個勞力士啊，價錢都差唔多嘅啫。咁啊，睇下中意 Air King 啊，定係呢隻咁特別嘅牛環啦。好啦，咁啊，今日我哋都有14隻咯，仲有冇彩蛋啊？彩蛋就係一隻星辰嘅手錶嘅，咁就介紹俾大家啦。好靚喎呢隻。頭先出咗隻星辰鈦金屬喎，而家仲有啊。呢一隻係五色戰隊嘅黃色喎。哇！呢隻好 sharp 喎，呢隻一開始已經見到噶啦。只係改個錶帶係冇用過呢隻錶係。係啊，狀態有呢一個9成9新嘅喎呢隻。OK，哇！呢隻玩過冇噶，冇瑕疵嘅，冇瑕疵嘅。玩個面啦，即係黃色。如果冇黃色錶，我留意下，咦，都係頭先嗰隻鈦金屬嗰隻機芯嚟喎，又係嗰啲 friend 嚟係啦，都係日本機芯啦，又係金妥 Miyota 啦。好，咁啊，呢隻講得呢個彩蛋咁應該都係抵玩噶啦。係啊，呢一隻星辰就係9成9新嘅彩蛋，係 automatic 嘅 size 就係呢一個41mm嘅。咁呢一隻星辰黃面 automatic 佢係 full set 嘅，咁彩蛋價就係1200蚊嘅。哇！呢隻抵喎，1200蚊。咁啊，玩個顏色都要玩呢個。玩隻色都抵啊！係啊，玩隻色都抵啊，1200蚊啫嘛。呢個 Miyota 機芯。一體式標號啦，呢一個。佢真係有啲似嗰隻色啊，有啲似 R 仔嘅色啊。係呢隻色幾，即係1200蚊玩隻色都冇得輸啊！真係。不過其實有嘅，可以對比下嘅。買翻嚟帶2個月8嚿水放翻出去都唔使蝕啦，真係。可以對比下嘅，真係。咦話？咦？正我哋而家出咗隻 R 仔出嚟嘅，呢個下集嘅啫。係啦，咁有彩蛋就執咗佢啦，有興趣咁就今日就介紹完畢啦。好啊，咁啊今日介紹完啦，哇！前後連埋產15隻，都非常之精彩啊！咁今日咧都除咗二手之外咧，哇！未使用品都有成一個7隻喎，哇！7隻未使用8隻。今日我發覺好多藍色面喎，有幾多隻咧？情侶對標都好多啊！4、5隻藍色面，6隻藍色面喎。哇！咁啊，中意藍面錶咧嘅朋友咧就留意下啦。咁啊，有興趣嘅話咧，有大有細啊！左上角咁 WhatsApp 咧，咁就聯絡，咁啊留標啦。好啦，咁啊今日時間差唔多啦，咁我哋下次有咩新錶小再同大家又見面啦。好多謝大家，好多謝，好啦，拜拜。